今日係12月24日嘅朝頭早，星期三。多謝大家陪我又去買餸啦！今日竟然唔係好墟冚喎，你睇下幾多車仔？唔通我搞錯咗？唔會啊！今日係周三新鮮日喎，先8蚊。睇下啲橙先，呢隻橙咧，以前食過，好好食，34.9。蘋果得3隻啊！大樹菠蘿唔係喎，呢啲係榴蓮。3隻都冇啊，3隻嗰啲多啤梨。哇！中國豆苗15蚊，抵啊！不過好難洗嘅事。呢隻10蚊喎，抵喎！買包試下先。呢邊嘅嚟啦。因為我見到有啲黑深色嗰啲係咪老啲啊？先豆漿，白色豆漿，我要買啦，3蚊。3包啦，太多奶啦屋企。得意啊！呢隻雞髀，黑椒火雞腿，唔整火雞就淨買隻火雞腿啦。買啲 cheese 先，返到嚟香港都好少買 cheese 啊。咦？呢隻15蚊，我哋煮下麵都好啊。OK。呢個提醒咗我買奶沖奶茶添，石好少有，我去揾下其他牌子先。呢個凍櫃啲嘢我係冇乜興趣嘅。上次買咗啲魚柳都未食晒。嚟咗百佳啊，唔係，呢度係惠康一心咧就嚟揾思念嘅餃子。上次咧佢做 promotion 就買咗1盒啦，1盒其實有2盒嘅。今次咧我希望再揾到思念餃子。全部都係灣仔碼頭，睇下呢度有冇運氣，都唔似係思念喎。呢度揾到啲奶啦，我要嗰隻保利奶，15蚊。先，就係要呢隻，啊！好，OK 啦。唔係買咗好多嘢啫，呢堆咧就係響 Eon 買嘅。至於奶同水餃咧，思念啊，係思念嘅水餃咧，就係響惠康，成日講錯百佳。